啦，咁啊嚟到亞洲電視一廠啦，咁啊見到啊陳博士啦、陳植森博士啦，咁啊今日嚟到呢個青少年嘅藝術節喎，咁究竟點解今日陳博士咧會嚟到呢度咧？有咩感受？有咩同啲小朋友講咧？哦，我咧就呢次咧就受到阿陸監製啊，陸浩仁監製啦，就邀請我嚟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睇到呢個青少年嘅藝術節咧，就非常之好啊！真係睇到細路仔嘅表演欲咧好高，同埋嚟講就係話咧，因為我都有啲藝術細胞噶嘛，係嘛，我有天分嘅。咁嚟講咧，真係從細開始去學習咧，真係，真係無可限量啊！啊，即係佢唔係淨係話唱歌，又跳舞，又有啲即係叫做口才朗誦，哇！真係我都唔知點樣講啊嚇！我就即係睇曬咁多即係上晝啦嚇，睇咗真係嗰度成20幾30場嘅，20幾30個表演嘅係嘛？做得非常好，真係非常好，國家真係好啊，冇得頂。係啊，希望下一次咧，我哋自己搞啊嘛，香港自己搞好唔好啊？哦，陳博士支唔支持啊？絕對好啦！如果係搞嘅，我就一定支持。好，咁我哋睇下點樣搞法啫嚇。係啦，睇下點樣搞法，希望大家都成功啊，身體健康啊！好 ，OK，好，其實大家新年好啊，身體健康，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